而家阿茶兄咧想捐櫃底啊！頭先個波波碌咗入去，跟住我畫翻個波出嚟，我唔知點解我畫完個波出嚟咧，佢仲想捐入去咯。你聽唔聽？哇！有聲。唔知啊，我錄緊嗰條片俾你睇，唔知你係咪想成個捐入去？佢捐得到個頭咯，但個波波已經屈咗出嚟啦。唔係啊，爸，你係咪要瞓覺啦，茶哥？而家已經2:08啦。哦？但係我已經明明整咗佢出嚟㗎咯噃。我驚佢成個捐咗佢，不出唔返啦。好窄喎！哇！哇！唔制，佢玩得咁過癮，我見佢。未啊，仲寫緊咋。咁我見到佢哋咁嘅樣，忍唔住又要影下，同埋都唔明點解佢哋咁耐都唔瞓嘅。傻啦，女我都唔搞喎，做乜嘢陣間學咗個鼠嘅，陣間整個 latte 咁我都大鑊啦〜